今日我哋去南新圍拍片，我哋依家進入南新圍啦，去坐環水道。依家我哋一路向前行去環水道。環水道每程要7蚊，只收現金。我哋繼續直行，我哋見到南新圍嗰個指示牌啦。南新圍加咗價，而家8蚊一位啊！每位8蚊，單車加1。大小同價，簽咗價啦。我哋去對面嘅呢個對面，嗰度就咩新啦？好正啊！景嚟嚟接我哋啦！即係準備上船啦。佢哋行先行一步啦，佢哋。開船？唔會。好啦，而家到啦。錢俾我得噶，俾到得噶啦。好。我哋上咗岸再俾可以嘛？可以，等佢先俾。到啦，上岸。慢慢行啦。呢度就係環水道啦，睇下啲花先，有啲呢位就可以企喺度，跟住我哋就要喐個上半身個。係啦，向左。係啦，步伐唔使喐嘅，咁啊向左右咁樣 pan。哇！啲花好靚啊！好靚啊啲花。新型嘅色彩啊！好魚貓一隻。喵！就呢度做咩啊？新圍啦，入去就係南新圍。嗱，不過行嘅時候小心啲啊！佢梯級嚟㗎嚇，唔好掛住拍，唔好望住地下嚇。係啦，安全嘅緊要。喺邊個地下？好靚啊！好多雀仔啊！好多雀仔啊！都未劈唔到雀仔啊！好多雀仔啊！係啊，燒燶咗咁。鳥類嘅生態。呢度就係樹大道啦，一直行都會見到樹。畫畫，呢度都有人畫畫，好靚啊！呢度係婚紗橋。咁你入咗去，你搭咗去呢度咪溝水咯？呢度成嗰個婚紗橋起緊埋嘅時候，你可以上影張相。呢個係婚紗嘅。係鴛鴦，係嗰個鴛鴦啊！行到。
個就係天空之鏡啦。放大啲。好多隻啊，好多隻仔啊！即係點去全部都係雀仔。咩事過嚟啊？即係同朋友嘅活動咧，又係活動嚟。好靚嘅太陽。招牌啦，佢個名啦，佢呢個所謂柴火豆腐花啦。依家我哋嚟食柴火豆腐花。你哋可以排住，有豆腐花㗎嘛？有單㗎嗬。全部都食㗎。有熱嘅？落去呢個柴火豆腐花度凍嘅，今次係好 OK。走啦，傻哥，傻哥，呢段識。我唔使啊，唔使啊。係啊，OK。你打啦，我哋已經。係啊。好靚啊個太陽。我下頭過去，係下頭就會講出嚟。